安妞，我係 Mira， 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究竟點解會嚟到韓國生活。其實時不時都會有人 message 問我呢個問題啦，咁我覺得大家應該都可能會幾好奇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想拍片同大家講下啦。其實我同韓國嘅淵源唔算係太深，甚至以前呢，我對韓國嘅印象又唔係話特別好，根本就係零認識。我記得我對韓國嘅印象就係以前電視播嘅《天國的階梯》啦，仲有 Rain 同埋宋慧喬嗰套《浪漫滿屋》，咁嗰陣我係好中意睇嘅，因為我覺得好笑，淨係記得韓劇係喊苦喊忽咁。咁我以前細個呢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台灣嘅，我係超級沉迷呢個台劇同埋台灣嘅綜藝節目。大概係04、05年嗰陣，我就啱啱 Form 1定係 Form 2，我就一發不可收拾，係完全上咗癮。大部分嘅台劇呢，我都有睇晒，譬如係《舊牛要不要》啊，《惡作劇之吻》啊，《愛情合約》啊，《流星花園》、《轉角遇到愛》、《海派甜心》、《換換愛》，好多台劇我都係有睇嘅。咁我就好沉迷喺呢啲台劇度啦。然之後台灣嘅綜藝節目呢，又係睇到癲咗嘅，《模範棒棒堂》啊，《我愛黑傑會》啦，《大學生了沒》、《娛樂百分百》啦，《康熙來了》啦。總之我成個中學生涯呢，我就沉迷喺呢個台灣嘅偶像劇同埋綜藝節目裏面。大概去到中學後期嘅時候呢， BigBang 其實嗰陣開始已經變到好紅噶啦。嗰個時期 BigBang 應該係同 2NE1 出咗首歌叫做 Lollipop， 咁然後我愛黑傑會裏面有個女仔叫做紅絲啦，我嗰陣係非常超級中意佢嘅。咁佢嗰陣就揀咗 BigBang 嘅歌嚟做佢嘅跳舞表演。自此之後呢，我先慢慢認識到韓國 K-pop 嘅相關嘅嘢啦。但係嗰陣都冇話特定中意邊一個歌手，純粹係知道有啲咩團體咁樣咯。咁後來去到2012年呢，我忽然間對韓文產生咗好大嘅興趣，因為我覺得韓文同廣東話、普通話、英文個發音都好似，對韓文真係超級好奇，好想知道韓國人究竟喺度講緊乜嘢。於是咧，我就喺屋企自學韓文啦。咁我就上網睇啦，然之後抄筆記啦。咁大家如果想知道我係點樣喺3個月裡面就學成韓文嘅話呢，可以睇呢條片。但係點解會揀自學呢？首先第一，我覺得學韓文其實都幾貴嘅，嗰陣好似1個月係上8堂定係10堂啦，但係學費都差唔多成10000蚊，咁我真係覺得好貴。第二個原因就係我好享受自學呢個感覺，我好中意由乜都唔明到搞清楚晒嘅呢個過程，係非常之享受。係啦，咁跟住因為我對韓文好有興趣嘛，咁所以呢，我自己都覺得算係快嘅3個月裡面呢，我就學識韓文啦，跟住都可以同韓國人溝通到。因為嗰陣我有返工啦，咁有啲客呢都係韓國人嚟嘅，咁所以有時我都會盡量可以俾自己練習，所以就會同佢哋講韓文。咁其實佢哋都會開心見到外國人去學佢哋嘅語言，咁所以當我用韓文去同佢哋講嘢嘅時候呢，亦都好鼓勵我。咁冇幾耐之後呢，就去咗第一次嘅韓國旅行。咁我真係超級開心，因為置身喺一個韓文嘅世界啦，身邊聽到嘅全部都係韓文，而且我自己學嘅韓文呢，我都可以即刻應用翻出嚟，真係超有滿足感。咁再冇耐之後呢，我再去多次韓國啦。第一次同埋第二次去韓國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受到好多韓國人嘅幫助，咁令我覺得韓國係一個令人覺得好溫暖、好窩心嘅地方，所以就令我更加中意韓國咯。咁因為始終喺香港啦，嗰陣我嘅身邊其實唔真係話算太多可以講韓文嘅機會嘅，咁我好想我嘅韓文可以再講好啲，咁所以我就決定去韓國讀語學堂讀韓文啦。咁其實好多人以為我係因為中意 K-pop 先去讀韓文嘅，咁嗰陣其實對 K-pop 唔係話真係有咁大嘅興趣啦，但係而家呢，就超中意聽 K-pop 咯，勁中意殘烈咯。咁韓文其實我只係讀咗半年嘅啫，咁之後就返咗香港，跟住喺香港就做嘢做咗1年，咁我一路對韓國嘅生活呢，其實都係念念不忘。我成日喺度諗，其實有啲嘢如果唔趁年輕做，但係老咗呢，就真係冇機會噶啦。咁所以我就決定而家趁自己仲係後生啦，就唔好令自己有後悔嘅機會，我就決定嚟韓國生活啦。就有時喺度諗咧，如果當初唔係中意韓文，我係中意法文嘅話呢，而家我應該係去咗法國噶啦。咁有好多人問我屋企人有啲咩諗法啦，咁其實
我屋企人呢係從來冇反對過我離開香港嘅，都好支持我去追夢啦。咁其實真係好多謝我嘅屋企人。咁我唔想辜負佢哋對我嘅心意啦，所以我而家每一日呢，我都係好努力咁樣去生活緊嘅，希望可以帶俾佢哋同埋帶俾我自己呢有一個更加美好嘅將來。咁但係未來會變成點樣，其實我係冇辦法預計噶嘛，所以我就選擇活在當下，享受而家每一刻呢，我覺得先係最重要嘅。不過其實我真係好開心，我當初中意咗韓文，經過幾年啦，兜兜轉轉一番轉折之後呢，而家嚟咗韓國啦。自己嘅諗法呢，其實都有因為嚟咗韓國讀韓文之後呢，改變咗好多啦。咁亦都因為嚟咗韓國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，眼界其實真係擴闊咗好多。咁然後經歷咗唔同嘅嘢啦，先有而家做 YouTube 嘅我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嚟韓國生活嘅原因啦。其實我覺得有時做一件事呢，真係唔需要諗太多，有時諗得太多嘅話呢，就會變到猶豫不決，反而呢會冇咗嗰個衝動。有時我覺得追夢呢，就係要靠嗰份熱誠同埋嗰份衝動。咁當然呢個只係我個人嘅想法啦，大家唔一定要聽我講嘅，大家只要自己覺得做得啱呢，就 OK 噶啦。只要你肯踏出第一步呢，就有好多你預期唔到嘅事等緊你發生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勇敢地去追夢啦。OK， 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呢個 video 嘅話，幫我撳個 like 支持我啦。然之後可以訂閱我個 channel 嘅話，就唔怕 miss 咗我新 video 或者係直播噶啦。好啦，非常多謝大家睇到呢度，我哋喺下條片度再見啦，拜拜。